各位街坊，海欣又一城有一套好靚嘅啲連排別墅，今日咧難得約到業主得閒可以嚟到佢屋企排，因為佢呢套單位咧聽聞已久，裝修靚仔，拎包入住，而且個裝修風格嘅話咧係好精緻嘅。而家我哋喺翻呢個花園呢度咧，成個單位190幾方，但實際上嘅使用面積係200幾方嘅啊。跟住我哋鏡頭入去睇睇，啱心水嘅，快啲 L 我，手快有手慢冇。7米嘅一個挑高大廳，然之後咧，你嚟到呢度你就會發現呢度嘅裝修咧係好簡約典雅，色調搭配咧，點講咧？色調搭配得非常之好咯，好舒服啊！你睇後邊呢幅畫啊，簡簡單單當中咧就其實亦透露咗業主自己有個品味嘅啊。咁成個單位嘅話咧係194方嘅。咁未計佢已經加建好嘅啲露台啊、地下室嘅，實際上使用嘅話有成200幾方喺度嘅，總價咧就400幾萬，而家呢個咧係佢嘅地下室嚟嘅，已經全部改建好晒㗎啦。咁咧業主攞咗佢作為一個健身房喺度，你睇到嘅話非常之工整。由健身房呢度出翻去咧係佢嘅後花園，後花園係約式設計嘅，全部鋪貼好晒，做好晒硬化，非常之靚仔嘅一個地下室嚟㗎。